今期嘅話咧，陳隊長咧就帶大家睇翻我哋嘅中山地鐵口豪宅啊。咁佢嘅話咧大平層啊，開發商嘅話咧亦都係我哋喺香港旭日集團去開發嘅。咁我哋而家嘅話咧就睇翻呢層樓先。呢層樓嘅話咧係298平方嘅，呢扇門啊、子母門啊都係高樓標準嚟㗎。呢啲嘅話咧就係豪宅嘅標配。咁落到來嘅話咧就可以睇翻成個客廳啊同埋餐廳呢邊嘅位置非常之舒服嘅。呢度嘅話咧仲整埋一個餐吧位置，入邊嘅話咧就我哋嘅廚房啦，非常之靚仔嘅。咁我哋而家嘅話咧就出翻我哋嘅露台呢邊睇下先。我哋露台嘅話咧就係 U 字形設計嘅，係啦。咁我哋露台嘅長度嘅話咧係去到33米長度嘅。咁喺呢度嘅位置嘅話咧就望翻呢度嘅話咧就係我哋嘅旗江新城嘅 CBD 位置嚟噶啦。咁望住呢條嘅話咧，就我哋嘅旗江河嚟嘅，我哋中山母親河可以睇翻呢個露台，非常之靚仔嘅。咁呢邊嘅話咧，視野咧都係非常之好噶啦，即係你望翻入去嘅視野咧，完全咧係無遮擋嘅，係啦，可以睇翻呢啲咧就係豪宅嘅標配嚟噶啦，可以望翻成個咁我哋而家嘅話咧，再睇翻我哋入邊先。哇！呢啲廳真係超級舒服噶啦。咁我哋樓底高嘅話咧係有3.6米嘅，咁咧係非常之舒服噶啦。咁佢嘅話咧單價咧講緊咧都係18000蚊啊，1平方啊，毛坯。如果帶埋精裝嘅話咧，2萬蚊1平方嘅。咁呢個嘅話咧就我哋主人房啦。哇，非常之大，落地玻璃窗，咁望住我哋喺旗江河呢邊嘅。咁呢邊嘅話咧就整咗一個衣帽間喺呢度嘅。咁呢度嘅話咧就我哋洗手間啦，咁佢嘅話咧面積咧足足都有10個方咁大嘅，透住浴缸，望住我哋嘅旗江河，哇，非常之舒服，係啦。咁而家嘅話咧，再可以睇翻呢個單位，咁佢嘅話咧，呢邊咧仲有房嘅，係啦，仲有2間房，咁過到嚟呢邊嘅話咧就我哋一個公共洗手間啦，呢個嘅話咧就我哋嘅洗衣室嚟噶啦，咁而家嘅話咧可以睇翻嘅，入邊嘅話咧就擺住洗衣機噶啦。咁我哋呢邊嘅話咧就係一個套房嚟嘅，公主套房啊，可以睇翻。哇，粉紅色的回憶啊，哇，幾咁舒服啊！呢啲採光面同埋啲採光效果幾好啊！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套廁啦，可以望翻入邊嘅，係啦。咁仲隔離嘅話咧，仲會有我哋一個套廁嘅，係啦，套房啦，呢邊嘅話咧就套廁啊，洗手間位置。咁呢邊嘅話咧，仲係有一張大床擺住喺呢度嘅，可以望翻，都係落地玻璃面嘅，係啦。咁呢套單位嘅話咧，就係呢個298平方嘅，咁佢嘅話咧係整到3套間嘅，就係4個洗手間啦。咁呢套單位嘅話咧，講緊咧係550萬咧就可以落手到噶啦，係啦。咁我哋而家嘅話咧就去睇翻我哋另外一個比較大啲嘅面積嘅，咁佢嘅話咧係410平方嘅，係啦，係超級大噶啦。呢個咧仲舒服嘅。咁我哋呢個電梯位嘅話咧，可以睇翻係2部電梯嘅，咁咧佢係2火嘅啫，即係相當於咧1梯1火噶。呢啲咧咪豪宅標配咯。呢個主網門都係高樓標準嚟嘅。咁呢邊嘅話咧，落到來咧可以有個洗手間，即係洗手盆啦喺呢度啦，翻到來咧就可以洗下手啊咁樣嘅，係啦。咁呢邊嘅話咧410平方嘅，哇，你可以睇翻個廳幾咁舒服啊！整咗一個吧台應該你都會中意噶啦。入邊嘅話咧就可以睇翻我哋嘅廚房嘅，非常之大噶啦。呢啲咧真係豪宅嘅標配嚟噶。咁佢嘅話咧樓底咧3.6米嘅。非常之闊落，咁我哋而家嘅話咧就可以睇翻我哋嘅出邊嘅景觀，成個視野咧都喺收喺自己嘅眼底下可以望翻嘅。咁地鐵口嘅話咧就喺呢個位嚟噶啦，吊臂下邊，講緊仲有2年時間嘅話咧就會開通呢個地鐵噶啦。咁佢嘅話咧去到我哋嘅廣州珠江新城咧講緊45分鐘時間噶咋。呢邊嘅話咧仲有一個露台嚟嘅，可以望翻。咁我哋呢個露台嘅話咧真係可以做到踩單車都冇問題嘅，因為咧點解咁話咧？因為佢成個露台咧係 U 字形嘅，係有38米長嘅。哇，你覺得呢啲係咪可以踩單車啊？咁佢可以嘅話咧，望翻我哋下邊呢個旗江河啦，中山母親河呢邊嘅露台可以望翻嘅。所以咧，我哋呢個露台咧係非常之大嘅啦。呢啲咧真係豪宅標配，大平層啊，係啦。咁再睇翻呢個廳超級舒服，餐廳位置係咪？咁而家咧就睇翻呢個主人房先。一個套間嚟嘅，落到嚟可以望翻到嘅。呢邊嘅話咧，整咗一排定制衣櫃嘅，到時候可以咁樣整翻噶啦。呢邊嘅話咧就可以睇翻，非常之大，落地玻璃窗，望住旗江河。咁呢個咧洗手間入邊啦，10個方咁大，仲帶埋浴缸，拋住浴缸望旗江，哇，真係幾寫意啊！咁我哋而家咧仲去睇翻嗰邊嘅休息區先。呢邊嘅話咧仲有3間房嘅。
係啦。咁過到嚟呢邊嘅話咧，就有一個公共洗手間噶啦，可以望翻嘅，係啦，非常之大噶啦。咁呢邊嘅話咧就整咗一排呢個雜物櫃喺呢度嘅，呢邊嘅話咧仲有一個工具室嘅，擺洗衣機啊呢啲，係啦。咁再過到嚟呢邊嘅話咧就有一個會客廳啦，平時傾下啲私密性嘅嘢咧喺呢度傾就 OK 噶啦，做下生意咩就喺呢邊得噶啦。咁呢邊嘅話咧就有一個套房嚟嘅，可以睇翻衣帽間啦，同埋我哋嘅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咁呢個房咧亦都係比較大嘅啦，落地玻璃窗，採光非常之好嘅。咁呢邊咧仲會有一間套房嘅，係啦，呢間咧仲會比較大啲嘅，係啦，一排下櫃，一排衣櫃啦呢邊。咁洗手間嘅話咧就喺入邊噶啦，所以咧佢呢邊嘅採光效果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嘅，每間嘅採光效果咧係非常之好嘅。咁呢一層嘅話咧係410平方嘅超級大平層嚟嘅，咁佢嘅話咧總價咧講緊咧都係760萬啊就可以攞低噶啦。咁我哋啱先仲會有睇翻一層嘅話咧係細啲嘅298平方嘅話咧，講緊總價嘅話咧係550萬啊就可以攞低噶啦。如果你有興趣嘅，可以讓我實地睇睇嘅。